我係 Stephanie。咁我今日咧想帶大家介紹下化妝嘅魅力。無論你係新手小白定係識化妝嘅愛好者，咁呢個指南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咁化妝第一步啦，首先就要清潔皮膚啦，清潔完之後就要護膚。咁我啱啱已經清潔完護膚咗啦。咁我哋清潔完之後啦，就要塗隔離。咁我一般有防曬噶啦入面。咁我依家啦已經上咗隔離啦。咁之後啦，我會用粉底液啦。咁通常係睇個人量嘅。咁我一般就會用1到2波，都係光滑咁樣一個面中，之後用呢個粉撲啦，拍我下面嘅。咁我依家啦已經就係學咗粉底液2撲嘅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黑眼圈好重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用遮瑕。咁我呢個時候我已經底妝完成咗啦。咁我就會用定妝粉末啦，噴下塊面嘅。噴完塊面啦，就會用電風扇啦吹乾塊面嘅，之後去定我哋個妝嘅。首先啦，拎出呢啲大掃去掃下我哋塊面先。依家已經上咗散粉啦，係好亞乾油粉。咁我依家就會用腮紅啦，我首先會咁樣咯。依家咧我會畫眉先嘅，咁我嘅習慣就係用眉粉啦，再用嗰啲掃去整嘅，一邊畫咗一邊冇係新咗嘅。之後到咗我哋嘅手容部分，我哋雙位 C 畫個 C 樣。依家就係我手咗用噶啦，就係 TF 嘅眼影嘅，呢度。OK， 之後我哋就會畫我啲護搽。咁好多人都會諗點樣畫，咁我呢度教大家就係你笑起嚟呢個位，之後你加深呢個位就有你個臥搽。咁唔係每個人都適合，所以就要試下。咁有啲人係適合，有啲人唔適合嘅。畫完臥搽嘅樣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一個妝咧，最後一部分就係畫內眼線，之後咧就可以加深我哋嘅眼睛。咁我依家咧已經畫咗2隻眼啦，咁我哋就要加埋到眼尾嘅。長少少就可以噶啦，就搽埋咗唇膏。咁我哋今日嘅妝容咧就到呢度啦，就係好清透嘅妝嘅。再整下嘅頭髮啦，因為我呢個頭髮可以固定，咁另外一邊就會好蓬鬆噶啦。化妝只係表達自己嘅方式，唔使追求完美，多練習你一定揾到自己嘅風格。希望大家做最好嘅自己，下次見。